哇！李子柒啊，李子柒定李子柒啊？啊，呢個螺絲粉啊，大陸好興食螺絲粉嘅。哇！條樓梯沿途咧就有啲環保袋啊，沿途都擺咗啲環保袋啊。哇！呢啲貓狗玩具嚟嘅呢啲，幾多錢啊？呢個有3隻貓屎，10蚊啊！呢件嘢好似喺華強北見過喎，嗰啲腳架，但係佢就有個鏡頭嘅，可以人面追蹤嘅喎，即係唔使裝 Apps 嘅喎。啊，你開咗呢個之後對一對你自己咧就會轉嘅咯。呢個創意嘅切菜器，28蚊啫呢個。嗱，呢一個佢有條繩咧，有個勾嘅，應該你就係拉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轉咯，手動嘅呢啲叫做。嗱，啲燈膽咧都有啲套餐價，買2個係抵啲㗎。譬如呢一個咧就22蚊一個，2個36蚊。大家好，今日咧就4月4號，時間咧就下晝嘅4點21分啊。呢度咧就係元朗啊。咁咧今日同大家行下元朗嘅淘多多啊，閃下閃下喎，唔好過住喎。嗱，有啲咧轉咗燈都照過。嗱，呢條咧就係谷亭街啊。呢度有間芭提雅泰式按摩。高衞生1000蚊3個，繼續行啊！咁至少你呢排着到啊？嗱，轉彎呢條咧就係福壽街啊！嗱，由福壽街咧轉入嚟呢度咧，就係淘多多啦，元朗嘅淘多多。咁我哋睇下有啲乜嘢賣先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元朗嘅淘多多。嗱，一行到入嚟咧，出邊咧就擺咗啲係風褸啊，32蚊一件啊。跟住呢度就有啲保溫杯啦，30蚊一個呢啲係保溫杯。下邊咧就有啲短褲啦，30蚊2條啊呢啲。跟住隔離呢度咧就有啲鋰電池嘅電鑽啊，25蚊一個。隔離呢個咧就應該係勁啲嘅呢個，呢個咧就係89蚊啊嚇。我呢間有2層嘅喎，下邊嗰層咧就細啲嘅，下邊嗰層。麻煩唔好打開包裝下嘛，唔該晒。嗱，呢度有啲係紙巾啦，就係8蚊嘅呢啲啊，12包嘅8蚊啊，啊。跟住下邊咧就有啲係廚房紙啊，有啲廚房紙，有啲拖把紙啦，9蚊啊一件，9蚊一件。嗱，呢度都係門口嘅位啦，就有啲磅啦，20蚊一個。隔離就簡約拖鞋啊，10蚊啊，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啲水壺啊嗰啲咁嘅。咁我哋上面去睇下啦，上邊。哇！條樓梯沿途咧就有啲環保袋啊，沿途都擺咗啲環保袋啊。呢個2層嘅淘多多。嗱，呢度有啲係
掛牆嘅內衣收納袋啊，13蚊啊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係腰椎嘅舒緩器啊，呢啲19蚊。隔離嗰個咧就細啲嘅10蚊啊。跟住有啲係招財貓啊，20蚊。隔離有啲夾仔咧就9蚊啊。呢度有啲吸濕器啦，就係16蚊一盒，2盒咧就29蚊嘅，即係都係3件裝嘅啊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10蚊啊，都係3個裝嘅。呢度有啲吸水板啊，4件裝嘅吸水板啊，呢啲點樣吸水啊？呢啲嗱，呢度有啲收納盒啦，唔同嘅 size， 有18蚊啦，細少少嘅就16蚊啦，跟住咧隔離咧就12蚊同埋9蚊嘅，咁樣嘅，呢啲收納盒啊。呢度有啲散熱嘅濕巾啦，就有10包嘅入邊，12蚊啊，幾隻味道。嗱，有啲驅蚊水啦，呢啲咧就9蚊啊。嗱，呢度有張戶外嘅輕便摺凳啊，29蚊啊。隔離呢度咧就係貓貓狗狗嘅零食啦，呢度。幾蚊10幾蚊都有。呢啲係10蚊嘅呢啲，嗰啲貓狗嗰啲餸啊。呢啲貓狗玩具嚟嘅呢啲，幾多錢啊？呢個有3隻貓屎，10蚊啊。仲有寵物用嘅指甲鉗啊。跟住隔離呢度咧就有啲花灑頭啦，39蚊有，18蚊又有，有啲咧就洗衣機嘅排水喉啊，11蚊啊。跟住下邊呢度咧亦都有啲花灑嘅圓喉啦，呢個15蚊啊，隔離嗰啲咧都係15蚊，有啲係30蚊嘅，30蚊嗰啲就係不鏽鋼嘅30蚊。但係隔離嗰個不鏽鋼咧有15蚊喎，跟住下邊咧就有啲花灑頭啦，唔同價錢嘅花灑頭啊。先嚟買，你攞人嚟帶個女嚟講。呢件嘢好似喺華強北見過喎，嗰啲腳架，但係佢就有個鏡頭嘅，可以人面追蹤嘅喎，即係唔使裝 Apps 嘅喎。你開咗呢個之後對一對你自己咧就會轉嘅咯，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135喎，喺華強北見過類似嘅嘢喎。嗱，除咗頭先呢一款咧人像追蹤嘅。135咋，咁咧仲有其他嘅自拍棍啦。呢度亦都有啲遙控嘅攝像頭啊，即係淘多多，真係乜都有啊。嗱，10隻裝嘅牙刷8蚊啊，呢啲10隻裝嘅。隔離咧就6隻裝嘅，就6蚊。咁咪梗係10隻裝啊，抵啲啦，係嘛？8蚊。嗱，呢度有啲牙膏嘅旅行套裝啊，10蚊啊。理髮嘅鉸剪一把5蚊啊。哇！呢啲係話咩啊？女性嘅刮毛刀啊，男士唔用得嘅咩？呢啲有咩分別啊？呢啲4蚊啊。嗱，呢一邊咧就賣啲係充電線啊、尿袋嗰啲咁樣嘅，耳機都有得賣嘅喎。好似呢隻耳機咧就35蚊啊，呢隻藍牙耳機。嗱，呢一個旅行嘅插座咧15蚊啫喎。
嗱，呢個藍牙嘅 K 歌音箱咧，嗱呢啲真係性價比高啊，299嘅呢個。啊，下邊呢一個咧就，哇咁似貓頭鷹嘅呢個，呢個咧就288啊，有2000米嘅呢啲。哇！呢個真係平啊，呢個99蚊，啊應該就跟2000米嘅，唔知係咪呢2000米啊？定還是係隔離嗰個咧？啊，真係唔知。隔離嗰個咧就128啊，隔離呢個。啊，跟住咧有啲藍牙嘅喇叭啦，啊。嗱，呢度有啲抗噪嘅頭戴耳機啊，89蚊咋。嗱，隔離呢個咧76蚊咧，呢個粉紅色呢個。嗱，多款嘅藍牙無線耳機啊，嗱，好似呢一隻咧 JBL 呢一隻咧就係220蚊啊。嗱，呢一個牌子咧都算係出名嘅，呢一個牌子，98蚊。嗱 JBL 亦都有啲有線㗎，呢個咧就係59蚊啊，呢個。嗱，有啲入耳式嘅記憶棉耳套，12蚊啊。嗱，呢一款抗噪藍牙耳機，雙咪㗎，呢個係108啊。嗱，呢度都有啲電腦袋啦、背囊啦，嗱，好似前面呢一個咧就89蚊啊。嗱，啲燈膽咧都有啲套餐價，買2個就抵啲㗎。譬如呢一個咧就22蚊一個，2個36蚊啊。其他啲都係一樣㗎啦，買2個咧就抵啲。嗱，下邊都係一樣。而家4月有優惠喎，做到5月31號喎，買滿100蚊就有1個印花。咁你如果係200蚊咧，就有2個印花啦，啊，不設上限啊。嗱，呢度有啲一條裝嘅拖把啦，呢一個係228蚊啊。嗱，呢度亦都有好多嘅充電線啦，啊，各式各樣嘅。嗱，譬如呢一個咧，啊，嗰個充電咧係66瓦嘅，呢一個咧幾多錢啊？26蚊啫喎。嗱，呢一隻咧又話有智能嘅顯示喎，呢個29蚊啫喎，100瓦嘅喎，啊，應該就係呢個顯示喎。嗱，呢啲頭部按摩器啊，65蚊啊。嗱，呢度有啲筋膜槍啦，99蚊。有啲就200幾啦，有牌子嘅。嗱，唔同嘅充電頭啦，各式嘅。嗱，呢一個牌子咧，我都係用緊呢個牌子嘅，但係就唔係呢一隻。呢個咧就係188啊，65瓦嘅。有呢一個40瓦嘅咧，就係108蚊啊。有啲高速嘅儲存卡啦，呢個係聯想牌啊，係咪啊？呢個點買啊？呢個35蚊啊，64G。無線電烤爐啊，199啊。嚟咗電磁爐啦，呢個399。隔離呢個咧就電陶爐啊，299啊。跟住呢一個就話咩法國名家嘅電磁爐啊，連埋煲啊，299啊。哇！呢個有少少似廣州塔啊，呢個咩嚟㗎？除濕機啊，呢個2.5公升嘅，呢一個咧就賣499啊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有啲風筒啦，唔同價錢啊。咁咧睇下呢間店嗰個面積啊，叫做啊，呢度有啲掛袋啊，掛袋咧就有2個掛袋嘅，即係呢個有2個袋嘅，8蚊啊。跟住有啲襪啦，9蚊嘅男士嘅襪。
哇！呢啲便攜式嘅剃刀啊，20蚊啊！嗱，呢啲係食物嘅儲存盒啦，嗰啲收納食物嘅啊。咦？呢個創意嘅切菜器，28蚊啫呢個。嗱，呢一個佢有條繩咧，有個勾嘅，應該你就係拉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轉咯，手動嘅呢啲叫做。嗱，呢啲3個裝嘅保鮮盒咧，22蚊，啊，有3個嘅。哇！呢個熱油小鍋真係擠好少油都得喎，150毫升嘅呢個可以擠。幾多錢啊？9蚊啊呢個。304不鏽鋼嘅平底煎 pan 啊，呢個26蚊啊。嗱，呢個2隻裝嘅平底煎 pan，啊，一隻方嘅，一隻圓嘅，68蚊啫喎。嗱，呢個電筒連埋電啊，15蚊啊。探熱器18蚊啊，唔連電嘅呢個。哇！呢個勁大風嘅風扇啊，108蚊啊，有幾大風啊呢個？唔係好勁啫。冇樣反應叫同事幫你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墊住條腰嘅呢個，68蚊啊，接得過呢個仲要係，啊，接得嘅喎。嗱，電蚊拍一個，2草嘢啊！嗱，呢啲10個裝嘅衣架咧，一紮咧就15蚊，2紮咧就係25蚊啊！哇！俾我見到啲未開嘅金錢肚啊！即係之前咧，我睇過一啲咧枕頭咧，好似金錢肚嘅，68蚊一個，2個咧就係100蚊啊！啊，認得呢個嘛？未打開㗎。嗱，呢度有啲梳啦，啊，呢個哇咁大個嘅，12蚊。隔離嗰個咧細啲嘅咧就係10蚊啊，隔離嗰個細啲嘅10蚊。跟住仲有啲係5蚊都有啦，嚇，5蚊嘅就係呢啲啦，嚇。嗱，呢度有啲掛鈎啦，呢個9蚊。隔離嗰啲咧細個啲嘅咧，呢個咧就係5蚊啊。噴火槍一支啊，15蚊啊。嗱，呢度咧亦都有啲係聲明啊，隨身嘅物品咧，呢啲貼身嘅咧就唔包換嘅呢啲嚇。係啦，就係送呢隻送紅卡，咁你都係揀翻。哇！呢一個不鏽鋼嘅，應該係綠面啊嗰啲咁嘅兜咧啊，網嘅兜啊呢啲，幾多錢啊？18蚊啊！啊，嗱，各款嘅剪刀啊，哇！呢個剪雞骨都得過，呢個5蚊啫喎，哦，仲有其他款咯。嗱，好似呢一隻咧就好似勁啲啊！呢隻啊29蚊啊。咁咧呢一個金蔗紙張嘅鹽碗啊，20隻裝嘅咧18蚊啊。燒烤嘅竹籤100支啊，呢個幾多錢咧？5蚊啊。睇下啲價錢，康師傅嘅冰紅茶6蚊，可樂啊6蚊，呢個康師傅嘅茉莉蜜茶6蚊啊，睇下啲價錢啦，雞骨草嗰啲咧就係6蚊啦，如果地道嘅綠茶咧就係8蚊啊。呢啲陳皮薏米水啊、桂圓水咧就各款咧就10蚊啊。哇！呢一隻真係未見過喎，阿華田，但係就椰汁喎，阿華田嘅椰汁喎，26蚊，有6包嘅，啊。跟住隔離咧，子母咧6包裝咧就25蚊啊。朱古力味咧都係25蚊啊。嗱，出前一丁咧就真係冇平到嘅呢啲嚇，4蚊1包，10蚊3包。哇！李子柒啊，李子柒定李子柒啊？
啊，呢個螺絲粉啊，大陸好興食螺絲粉嘅。呢隻點賣啊？啊，12蚊喎。嗱，仲有啲李錦記嘅麵類啦，沙爹湯麵啊、葱油拌麵嗰啲啦，就13蚊啊。哇，老母雞嘅湯麵啊，20蚊啊。好賺嘅龜苓膏18蚊啊，有3包㗎入邊。李錦記有番茄醬嘅咩？惠康都冇見過呢隻，10蚊一支啊！嗱，仲有其他嘅調味料啦，各款嘅豆豉鯪魚啦、沙甸魚啦、日式烤鰻啦，10零蚊、20蚊都有。跟住咧轉過嚟呢度，慢慢轉。呢度咧就有啲意粉類啊，8蚊啊，番茄肉醬味啊，壽桃牌嘅喎，好嘢嚟喎呢啲啊。跟住隔離咧就係一啲餅啊，嗱試食啦，大家就熟㗎啦，呢啲係嘛？25蚊一包，有8件㗎。嗱，呢一隻威化咧就24蚊啊！嗱，有啲榴蓮餅啦，呢啲咧就係8蚊啊！好啦，今日咧呢一間元朗嘅淘多多咧就拍到呢度啦，呢度收銀啊！咁咧落去啦，我哋。